顧問，好啦，咁啊，時間係11月12日，咁啊11點11分啦，啊，咁啊，即係今日都成個戒嚴狀態嘅，咁啊，即係地鐵咧都9點閂門嘅，咁啊，嗱，我呢個場面我都未見過，啊，打 HK map 咧係咁樣嘅喎，同啊可以睇下啦，咁啊其實仲有啲未 mark 到喎，啊，其實又一城嗰度都係打大仗喎，九龍塘附近，啊，咁啊未 mark 到喎，未 mark 到一啲符號喎。啊，其實那邊應該一定是有些嘢嘅，只不過那度就冇人做哨兵，因為啱啱有一城咧，咁已經是哇，咁又是示威者啦，拆撚咗反轉咗又一城啊，嚇，咁我諗係初步裝修啦，就裝修呢個又一城。啊，咁當然咧，今日重點喺邊度咧？咁一定是啊呢、這個嘅啊，即係啊，即係呢個中大噶啦，啊中大嘅裏邊咧，仲有條橋嘅，嚇。啊，咁啊，佢到而家整咗個營火嚇，就喺一個叫做二號橋。咁啊，二號橋咧，咁啊，即係近呢個吐露港公路嘅。咁啊，話説咧，今日咧就喺度打仗嚇，警方就話啊，你哋班學生擾亂吐露港嘅即係交通啊，我哋要入嚟啦，就霸佔二號橋啊，拗咗好耐，咁啲學生唔讓啦嚇，咁啊唔好讓啦，咁啊真係唔好讓佢，咁啊即係封咗二號橋咁樣嘅，咁啊曾經試過讓步嘅，咁啊亦都俾 Popo 咧就大舉入嚟咧就捉咗幾個學生嘅，嚇、啊、即係咁樣嘅，咁啊即係後來啦，段崇智啦，啊而家嘅校長啦，上一任嘅校長都嚟埋喎，上一任咧就係沈祖耀都嚟埋喎，咁啊即係講數啦，叫啲學生啊翻歸啦，即係咁樣，屌又係呢啲講和啦嚇，呢、啊這個世界上邊有和噶咁樣，但係而家最新情況啲 Popo 咧係即係退咗嘅。但系咧前一兩個鐘咧，哇！你睇直播根本就係同戰爭有咩分別啊？哇！我終於見到咧烏克蘭嗰、那個即係場面啦，啊圍住嗰個廣場中央廣場啊嗰陣時嗰個場面啊，咁啊一大堆嗰啲火魔法出現啊，啊嗰、那個場面啊真係見到啦，啊咁啊即係今日即係我見到啲 popo 哇，即係喪蛇喪肥肥得好離譜啊！即係而家停咗陣嚇，咁啊而家咧即係中大咧，咁啊主要咧就用咗個火嚟做屏障，咁啊防止一啲 popo 進入嚟。咁依場戰鬥咧，咁啊已經打咗成兩日噶啦。我印象中琴日都打到即係今時今日噶啦嚇。咁啊最新情況咧嗱，咁啊太子嗰邊啦都打仗噶，太子嗰邊個警署啦嚇，咁啊即係射催淚彈啦嚇。基本嘢啦，太子就咁啊，度度都打仗啊，嚇、啊、都數唔到啊，邊度冇啊？啊，我哋黃大仙嗰邊就靜啲嚇。咁啊，觀塘即係佢係間歇性嘅，嗰啲地方係間歇性嘅。咁啊，旺角必定係兵家必爭啦嚇，即係咁樣啊。跟住啊，天水圍而家都有嗱，依啲就影唔到啦，依啲。屯門都影唔到咧，因為所有記者去曬中大，嗱其實佢而家都放題噶，屯門呢邊啊，咁啊啲人咧就嚟一招圍藝救趙，既然你依度出事啊嘛，咁咪圍依啲咯，啊打依啲地方啊即係咁樣啦，啊咁依個咧我最中意睇依個 HK map 咧，依個咧一度咧就係俾 DDoS 咧攻擊咧，啊咁啊停咗網大概三個字嘅，有三個字係顯示唔到任何信號嘅，啊。咁啊，你諗下啦，即係嗰啲網軍都出動喎，啊，哇，咁啊，哇，打到九彩啊，今日，啊，對翻曬啲位置嚇、啊，你發覺好黐線啊嚇，咁啊，仍然係新界嗰邊啦，打得比較激烈啦嚇，咁啊，而家稍為靜啲噶啦，叫做嚇，咁啊，稍為靜啲㗎啦嚇，即係基本上冇停過啊！依兩日我就係見到嗰個局勢都係，咁啊，亦都見到即係中大嘅學生咧，就相當之厲害啦，啊，佢哋係即係嗰種嘅唔放棄啦嚇，啊，見到啦好多 wall block 啊，嗱嗰啲咁嘅依啲禁咧就係啲 wall block 啊，哇！咁啊情況啊相當之混亂。啊！我都未見過咁嘅局勢，即係到處都係一啲火頭。哇！我諗即係我依邊黃大仙唔係好 feel 到，最多一尾多狗啫，圍住佢自己屋企啫嚇。咁、啊、呢、這個不嬲都有㗎啦。咁啊，黃大仙人都冇出動
啊，反而咧新界人咧，我諗佢哋好 feel 到嗰種感覺啊，有射啦，馬鞍山嗰邊啊，係一大堆啊，唉、哎，直播都播唔切你啦嘛，啊，所有畫面都係點講好啊，即係磚頭啦、火焰啦、啊泡泡啦、啊催淚煙啦，即係依幾種東西嘅嚇，冚、啊、出嚟嘅所有畫面都係咁樣。哇！立場嗰度影到啲咩啊？著曬火嘅邊咩咩嘢著曬火啊？哇！依、這個真係燒得勁喎、啊，依、這個我第一次見啊！啊，依、這個係邊度嚟㗎？依、這個應該係銅鑼灣喎、啊。哇！Sogo 對面喎、啊，哇！未見佢燒得咁撚勁喎。依、這個第一次見喎、啊，即係燒咗座大廈喎、啊，大佬。哇！啊，搞少少聲先。你開啦，咁就嘗試誒開翻一條路去俾消防員。哦，咁啊開啲路俾消防車入去。哇，依、這個燒得勁啊！1010隔離，跟住又升展。哇，依家咩嚟嘅？應該係優品啊。啊，定乜叉嘢啊？啊，哇，哇，真係今日基本上係好多好震撼嘅畫面。咁啊，當然都要聲援翻即係中大啦，中大有好多學生受咗傷啦。咁啊，據說60多個啦嚇、啊，即係中咗呢個橡膠子彈啦，喪開槍喎、哦，喪放催淚彈喎、哦，同埋有啲人話即係有呢個中埃中呢個山埃毒嗰個普通嘅反應啊，呢個唔出奇㗎，因為嗰啲係毒嚟㗎嘛，山埃毒嚟㗎嘛啊，哇，相當之誇張嗱，呢、啊這個就中大嗰個情況啦啊，咁啊。即係嗱，香港01雖然擋煤啊，但係佢攞啲鏡頭啊，同埋嗰個嘅鏡頭嘅質素係清嘅喎，啊，咁啊借住畫面望一望。嗱，呢個有一成就係打到玻璃，哇碎撚曬。咁啊太子就即係冇乜特別，啊，太子就即係又係警署嗰邊啦。嗱，咁啊有排搞啦，我諗搞到聽日都仲打嘅，因為據說咧而家就係部署緊聽日都仲打嘅，啊。啊 ！RTHK 啦，都影埋啦，依座唔知乜嘢嚟嘅，咁啊燒到九彩咁樣啊！哇！真係厲害啊！今日真係名正言順係，你係 feel 到一場戰爭嘅出現啊！啊，依、這個就靈左物右啊帶出嚟嘅後果啊！啊，班鋪婆又即係反口啊！啊，經常反口啊，話撤兵喎、啊，跟住後來出埋水炮車喎、啊。咁啊射啲學生喎，出埋南水喎，跟住後來又退喎，跟住又退翻撤退翻咁樣喎，所以而家先靜少少啫。啊，咁啊陣間都唔知會即係打成點啊。咁啊中大人咧，你見到啦，都係唔放棄噶。啊，咁啊依啲真係勁啊。咁啊所有嗰啲校友咧，啊好似咧哇翻齊嚟咁樣喎。阿維基啊、沈祖耀啊嚇，係翻齊嚟咁樣喎。啊，咁、我哋睇下啲圖啦。嗱、啊，沈呢個就段崇智啦。咁啊，初常我諗佢係咪唔知第一次食呢個催淚彈啊？可能係。咁啊，仲有個副院長咁樣嘅，啊，都係感覺上睇都係屌啲文人咁樣嘅，嚇、啊、斯斯文文斯文嗰頭咁樣，嗱、啊，佢都 popo 啦，啊，喪放嘅嚇、啊，即係講數嗱，諗住一段崇智啊，同啲 popo 講數就話嗱、啊，我俾你即係守住條橋，即係咁樣嚇、啊，但係你唔好入嚟啦，即係咁樣嚇。啊咁啊，後來啦，跟住又反口啦，嚇、啊，跟住就射催淚彈啦，嚇、啊，咁啊，即係同呢啲咁嘅即係爛仔點會有數講啊？屌，佢根本又想攻入嚟，咁啊，啲人就話會唔會係想做一個翻版六四咧？咁樣嗱，呢、這個唔出奇嘅，啊，所以就相當之可怕。唉、哎，今日都係即係好誇張，咁啊，仲有啲誇張嘢嘅，咁啊，即係唔係話場場都輸嘅，咁啊，呢個咧就係贏咗啦，我相信就係、是，咁啊，沙田嘅有架。有警察啦，咁啊俾人圍攻啦，咁啊衝鋒車啊被搶佔，咁啊引起個大火爆炸。啊，咁啊第一次喎，依、這個又係第一次喎。琴晚咧，但係依個就係破窗效應啦。啊，琴日都講過啦，即係嗰個將軍澳係破窗效應，有咗第一架車之後咧，咁啊啲人會跟㗎啦。啊，今次咧就啊警車，咁啊啲裝備咧唔知有冇俾人攞到啦嚇、啊。哇，燒到咁樣喎、啊，啊，哇，光撚曬喎架車。啊！依、這個真係奇景喎，依、這個都嚇啊！依、啊、張都得意喎，真係啊！可以留念喎，即係 save 低佢啊！真係厲害啊！所以證明沙田咧又係真係心黃啊！咁
咁啊城大啦，咁啊亦都叫啲人撤離啦嚇，咁啊城大咁啊仲未成為一個戰場，佢嗰個有一城就戰場，啊城大啊遲早就變戰場噶啦，嗱而家你 Poly 又變咗戰場啦，即係呢個中大又變咗戰場啦，嚇即係咁樣，我早嗰排咧都入過中大。即係叫做參觀一下啦，咁樣發覺中大好大嘅，咁啊佢裏邊咧好多地形嘅，尤其是咧佢其實中文大學咧有好多高山嘅地形嘅，啊咁啊依個只不過係第一關啫喎，依個二號橋嘅，仲有好多位啊咁樣嚇，即係好多戰術可以打嘅喎，跟住佢又射啲催淚彈落依個咩夏頂基運動場啦嚇。啊，好撚黐線啦！即係佢喺度射落嚟啦嚇，咁啊不斷喺側邊咧就騷擾中大人啊！中大，我即係其實我諗唔明佢入去中大做乜撚嘢啊！咁你依條路預咗俾人搞㗎啦嚇，即係火車站都預咗俾人搞㗎啦嚇，因為中大嗰個地理位置咧，其實咧就係踩住啊吐露港係踩住依個火車站嘅嚇，所以基本上任佢玩嘅，基本上係你啦。嗱，依個就係嗰個嘅即係嗰條火車站嘅路軌，係嘛？即係屬於中大噶啦，基本上可以咁講噶啦。啊，佢話要塞就塞噶啦，基本上啊，所以其實依個戰術係相當運用得好巧妙嘅，中大真係啊，其實依個係真正中大先係一個其中一個大衝代嚟嘅。啊，有吐露港有火車站，你諗下，如果塞咗火車站，等於咩咧？就係嗰啲羅湖啲人落唔到嚟啦。啊，落唔到嚟消費啦嚇，直接咧就封撚咗咧嗰啲自由行啦嚇，所以相當之有用嘅，真係一個大春袋嚟㗎，依個位係。好彩中大咧就係冇染紅咋，啊我嗰陣時入去咧，大家可以翻睇我嗰個 vlog 啦嚇，咁啊入去中大影咧，咁啊好多一啲文宣啊、graffiti 啊，咁樣呢個係因為嘅嚇。啊哇，真係打曬大仗。真係波瀾壯闊啊！啊，只能夠形容係啊，即係可惜啦，有啲地方係影唔到啦嚇。其實仲有啲方，有地方一定係打得重擊嘅嚇，因為嗰啲有記者唔到啦嚇，即係咁樣啊。大埔啦係啦，跟住見到有大埔啦，依個畫面係啦 ，RTHK 咧就揾到大埔啦，嗱又射啦，啊雙射啦，啊你諗下，而家即係要開著幾廿個直播一齊睇，你先可以好清楚。成日局勢搞邊科嘅，啊，喺呢個大學啦，加少少聲。嗱，呢度都寫明啦，啊，蘋果嗰邊都寫明啦，警方反口啊，稱會對中大咧使用最低武力及出動人群管理特別用途車喎，啊，即係黐線嘅，即係佢又反口啦，話撤退，跟住又出水炮車咯。啊！最低最咩叫最低武力啊？屌佢老尾咪喪射啲橡膠子彈咯！啊！哇！跟住呢度01唔知喺邊度嚟噶？又一城啦，係啦，咁啊裝修中啦嚇、啊！即係你唔好以為啊嗰陣時即係哇，即係有一城鎖咗門就大撚曬喎，啲人真係爆到門入嚟喎嚇！即係你依個有一城都係幫兇嚟喎，屌你老尾嚇！唔攔住啲狗啦，嗱依個唔係報應咯，嗱有一成又係戇鳩嘅，嚇、啊，即係你唔好以為哇，即係啊奶共啊黐住鋪婆啊嚇、啊、就有著數啊嚇，咁而家你諗下有一成咪損失仲大，係咪？依個第一級啫喎，佢好多級嘅喎，即係咧依個即係正如阿、啊、明居正話啦，喂咁啊好多黑道㗎，即係共產黨係設計咗好多黑道，咁你諗下喎。咁啊，即班示威者都設計咗好多黑道，呢個第一個黑道，你睇下所有玻璃爆曬，有一成所有玻璃爆曬，哇！呢個景象我第一次見啊！咁啊，睇下有冇時間過去咧，就即我諗都要聽日噶啦，即過去啊影一影呢個景象啊！嗱，佢好得意喎，咁啊佢唔打爛啲鋪喎，嗱呢個係第一個 level 嚟嘅啫。即係一個係小裝修、啊、大裝修咧，所有一啲藍店咧就被裝修㗎啦，嚇、啊，即係咁樣嘅。邊間奶共啊，邊間裝修啊，所以啲商場唔好咁得戚啊，話唉亂咁放啲鋪鋪入嚟，嗱、啊、依、這個就係一個警號嚟㗎，即係唔好以為嗰個民怨嚇、啊，
即係哎，我一定係誒企喺企喺 Popo 嗰邊啊，冇死啦！你啱你啱，李嘉誠都唔敢企喺 Popo 嗰邊啊！啊，都覺得 Popo 係錯啊，企喺示威者嗰邊，你又知道啊示威者背後嗰個力量係幾咁大？我甚至咁諗啦，即係。啊、李嘉誠佢直頭有個運算嗰、那個，即係有個直頭有個系統啦，有個大數據 backup 啦，啊，即係唔好話誒中誒呢、這個中呢、這個呢、這個誒誒呢個中央啊，共產黨有譚鐵牛喺度計算啲大數據。喂，李嘉誠玩大數據可能玩咗幾廿年㗎啦，啊，佢一定係知道背後邊個大數據邊啲數據啊，究竟示威者嘅勝算高啲，好似買馬咁樣啊。啊！你嗰只馬勁啲定佢嗰只馬勁啲嘅？佢一定係唔會買錯咁滯嘅。啊！你睇到啦嚇、啊，我好明顯，我 feel 到就一成只不過一個小警號嚟嘅啫。啊！依、這個第一次商場被裝修，啊！哇！依、這個真係厲害嘅，有一成喎、啊，有一成係中產嘅一個商場嚟嘅喎。啊！所以依個都係重點嚟嘅。啊！咁啊，哇！到處打仗啦嚇，咁、啊、依、這個。撈啊太子嗰邊啦，啊啊立場咧，硬係咧，我就嫌佢咧，我唔中意睇立場嘅直播，但係立場直播好多人睇嘅，咁我嫌佢個 cam 咧震到震個貓王，你睇下，哇震撚到閪咁樣，啊不過冇辦法，有時可能啲記者跑緊定點嘅，反而攞最頂咧就香港另一嗰邊嘅，雖然佢擋煤啊，但係佢企定定嘅，佢攞腳架嘅啊。但記者就不多喐嘅嚇，但係即係立場嗰啲咧就即係跑到半死嘅就好落力嘅嚇、啊，即係見到咁樣嚇、啊，即係每個啊直播都有佢個特即係特性啦嚇、啊，即係影到嘅嘢翻嚟，影嘅嘢翻嚟都係唔同噶啊。咁啊，蘋果係較為全面啦，即係好多嘢都睇到啦，基本上就。咁啊，即係直頭中大亦都有個物資站嘅嚇、啊，哇！打到九彩啊！嚇、啊，嗱咁佢呢度有個物資站，四條柱啊，物資站啊，嗱、啊，其實以我即係認識中大咧，其實佢係你可以諗成嗱，你見到好多院校，崇基啊、新亞啊。即係我之前都介紹過咧，日夫啊，其實你可以諗成有十幾間咯，我覺得有成十幾間類似中學嘅 size 嘅大學合成變咗一個大學區，就為之大學啊，為之個中大啦、啊、香港中文大學啦，即係有成十個院校嘅圍住佢嘅啊，所以呢個係重中之重啊，真係啊！咁啊，睇下啲圖啦嚇。咁啊，係啦，咁啊，李傲然啦，即係 Poly 嗰個啦嚇，理大校生啦、校董啦，李傲然啦，俾人打啦，啊，俾人即係有幾個 popo 圍攬住啦嚇，即係咁樣嘅。啊，見到啦，同啊，佢因為佢同啲 popo 理論啊嘛，咁啊啲 popo 捉鳩佢咯，跟住打佢咯嚇。嗱，而家軍政府噶啦嘛嚇。之前就係有啲牙齒印嘅，即係咧阿李傲然咧就叫做即係叫做咧叫擊退咗嚇、啊，即係咧叫鬧走咗班 popo， 而家 popo 咧復仇即係咁樣。其實每一件事都有個前因後果，有個即係有個積怨嗰個因果裏邊嘅。啊，當然呢個軍政府啦嚇癲撚咗咁樣噶啦。咁而家最新咧就係話咧講翻周子樂嗰單嘢咧咁又。而家周子樂咧嗰單嘢咧，咁啊有專家就話咧，就係或者係墮樓前啊已經失去咗知覺噶啦，嚇，因為正常唔會跌到咁傷噶，嚇，正常唔會跌到咁傷噶，同埋應該係腳落地嘅，嚇，最多只係腳傷咗嘅啫，點會零零舍舍咧？就係依個佢叫做我唔識讀啦，依個應該係客骨依個位，即係其實一個盤骨個位啦，啊，即係一個骨翼啦，一個盤骨嘅。一個客骨翼啦，骨折依個位骨折啊，仲有個頭啦啊，即係咁樣嘅，即係當然即係佢仍然係揾唔到話，即係佢手腳有咩傷痕係嘛？咁但係冇理由咁樣跌死咗嘅啊！呢個係有啲唔 make sense， 係唔 make sense 嘅一個即係。
即係唔係咁 make sense 咯？對於呢個年輕人，喺一個即係放喺一個年輕人，即係仲要一個即係幾高大健碩嘅一個年輕人，即係身上咯嚇。係啦，咁啊，其實今日啊，中環都有啦嚇，夜晚中環都係大戰啦嚇，啊，咁啊，催淚彈啦，大堆啦嚇，咁啊，啲人又食咗催淚煙啦嚇。哇！跟住啲學生穿住學生裙嘅喎，真係唔知咩學生嚟嘅。咁啊，搬啲雜物出去啦嚇。啊，咁啲婆婆又拉人啦嚇。啊，哇！都相當之多人，人海咁樣。啊！哇！今日又係大戰啊！今聽日又係大戰啊！咁啊，林鄭月娥而家喺度即係推演翻啦，成個故事咧，林鄭又係唔會退嘅，寧左勿右啊，啊，寧願同你打翻場啊，佢都唔會退噶啦，擺到明噶啦，啊，即係大家如果諗佢哇會唔會縮咧，就唔會縮嘅，依場仗咧就硬接嘅，基本上香港人都要。咁啊，嗱，依度有一單咧，又係好奇怪嘅，有個兩個男女啦，一個墳場高處墮下喎，身亡，啊，一對應該情侶啦，我相信係。啊，咁嗱，依一單又好古怪嘅，喺邊度咧？就喺柴灣歌連神角。嗱咁講啦，我覺得又係被消失嘅，啊，即係雙雙不治啦，即係兩個人經搶救後雙雙不治啦，啊，發現咧一男一女啦對開昏迷啊，咁啊懷疑跳落去噶啦嚇，咁啊兩個死者分別40余歲啦嚇。咁啊，六字樓嗰度即係反轉垃圾桶啦，跟住腳踏，跟住躍下啦，咁樣嗱，我覺得就我覺得係被消失咯。但今次係一男一女啊，我覺得成件事咧當然係有 QK 啦，又係同埋喂又簡政墳場。其實我覺得咧，佢永遠都係嘅，做呢啲新聞咧，佢係有個 message 想帶俾大家聽嘅，就係話喂啊，即係而家佢一男一女啊嘛，即係對情侶啦，可以當係一家人咁講啦。先前嗰個陳燕林疑似陳燕林老母嗰一單已經係好撚一種即係中共式嗰種警告㗎啦。中共式嗰種警告咧，就永遠就係佢即係放呢啲新聞出嚟咯。啊，佢唔介意俾你知㗎，嚇、啊、佢明俾個恐嚇你哋㗎，就係話啊，你哋再搞事咧，嚇、啊、就會咁樣㗎啦。啊，一家咁樣跳落嚟嘅，即係咁樣，仲要喺墳場喎、哦，擺到明係會死喎、哦。是再即是是一個雙重警告嚟喎，佢唔係一個一般大廈跳落嚟喎，係墳場喎，係一個唔合理嘅地方就跳落嚟喎，啊，即係暗示啊，即係話啊，你香港人再嚟啊，啊，直接喺墳場嗰度咧就了結你哋，即係咁嘅意思咯，嚇、啊，好多呢啲咁嘅即係潛意識啊，俾香港人㗎，依、這個即係中共好興做呢啲咁嘅嘢。咁啊，依度咧有條片嘅，咁啊呢個大紀元啦，咁咧就有條片嘅，就係咧，就發現咧有個阿媽咧就疑似係演員嚟嘅，見到自己嘅仔死咧，竟然咧又噏唔出自己個仔名啦，又相當之冷靜嘅，咁啊大家咧可以去大紀元睇嘅，那個 heading 咧就係咧，這個母親啊在兒子跳樓時啊如此冷靜啊，不可思議啊，大家自己揾啦嚇。嗱，睇下盧偉聰咧，屌你老尾，仲有心情篤波啊？應該係篤灰啦嚇，篤佢出嚟啦，話佢仲有心情篤波啦嚇。咁啊，青衣都大戰啦嚇。啊，咁啊，啲人都覺得哇，中大人真係要向佢咧，即係感謝啦嚇，即係咁樣嗱，中大真係發揮咗一個反抗精神啊。咁啊，亦都有司機啦，即係嘗試咧。去即中大附近咧就堵路噶，咁啊結果咧就俾警員打啦嚇、啊，即拉落嚟啦咁樣，即見到好多義士係想聲援即中大人噶嚇、啊，基本上啊咁啊沈祖耀都嚟咗啦嚇，頭先講過啦嚇、啊，沈祖耀即依一個啦嚇，冇、啊、乜特別嘅啫，即前校長嚟嘅啫嚇，好、啊、多人中槍，跟住中到咧即又係昏迷咗咁樣。係啦，咁有啲人就話會唔會即係六四重演咧？佢有啲似嘅。哇！頭先睇直播，根本啲子彈聲，屌你老尾咁似嗰啲諾曼第戰爭嗰啲咁樣嘅，係冇撚停過喎！啲子彈係雙射嘅喎，嗱啲橡膠子彈啊、催淚彈咁樣嘅喎，無限子彈咁喪射嘅喎。
啊，有機會㗎，俾佢攻到入嚟，咁咪六四咯嚇。你基本上而家就上㗎啦，基本上佢爭在未揸真槍㗎咋，未攞實彈㗎咋，佢而家攞啲橡膠子彈嚇、啊、近距離都係同實彈冇乜分別㗎啦。啊，即係所以咧，就啲人就話 call 啲人去中大啦，就係話喂及住成個場啊，大佬喂，如果佢六四重演咧，又係可能啊將啲師。又是將啲人啊被消失嘅，一大堆人被消失嘅，嗰陣時六四又係啊，咁啊黃維基都有去啦嚇，咁啊即係到場啊支援咁樣啦，起碼及住個場先啦，係咪先啊？有咩事呢啲人都有個基本地位係嘛？嗱，一蚊鋪婆喺二號橋嗰度癲撚咗咁樣嘅啊，喪啡黐線嘅。嗱咁啊，啲人咧就做咗個 GIF 啊嚇，即系咧比喻咧就係、是、金道夫啊，好似係廣大咁啊，科大就係、是、啊，即係中大咧就唔會孤軍作戰嘅嚇，跟、啊、住其他大學咧七間大學咧，好似當年魔界嗰個場面咁樣啊，哇攻落去啊，嗱呢個科大、廣大、中大孤軍作戰，中大一啲都唔會孤單嘅啊。跟人類同埋魔法師一齊合作，啊，跟住一大堆 U 咁啊，八大咧就攻落去啊，幫呢個中大咁樣，咁啊呢度都相當之振奮。啊，其實就係魔界呢啲場面咧，咁啊都其實係一個歷史比喻嚟嘅，我自己覺得啊，即係其實每一場戰爭都會發生呢啲事嘅，即係總之就係、是、即係合縱連環咯，啲弱勢就會聯合埋一齊。跟住咧就對抗一啲比較強勢嘅國家或者勢力咯嚇、啊！哇！而家真係厲害啊！呢、這個場面就係最好嘅比喻啦嚇！啊咁啊，最新情況啊咁啊啊咁啊又散陣啦太子嗰邊又啊哇咁啊相當之誇張啊成個戰局係。好啦，咁啊，跟住仲有啲留言嘅，咁啊都同大家即係講埋就即係收檔啦。今日就喂，咁啊有網友個澄清喎，嗰個鐵馬咧，那個交通警咧係被調離前線喎，並冇停職喎，即係都冇話懲罰佢喎。啊，調離前線，即係有啲人話即係係即係坐 office 咯，即係做一啲後勤工作咯。咁啊，啲網友問啦，喂，睇廣告嘅問題啦。喂，係咪睇到咧？略過廣告啊，定係睇曬先好？應該係睇曬嘅，啊就唔好略過佢啦嚇，即係咁樣咯，睇曬啦，啊完咗啦，你咪click 嗰略過廣告咯嚇，咁、啊、就即係睇翻條片咁樣咯。係啦，有啲網友話啦，喂，即係關於周同學嗰單嘢就話咧，即係端傳媒條片啊，有隔咧火車啊，有好有架火車，有好多人經過㗎，有人換衫，有人除衫啊。好似有人咧，當時咧立即咧穿呢個咧消防套裝，哇喺套衫，哇咁即係嗰啲咩？嗰啲消防係假消防咁撚恐怖啊！呢個就唔知啦，有排查啦，又係嗰單嘢就，但係我自己而家越睇越，連專家都話喂，佢應該係失去咗知覺，之下俾人咁樣掉落嚟嘅嚇，咁啊即係我得咁講咯，我都信專家嘅，係、啊、因為專家都幾廿年啦，大佬睇慣啲傷痕。啊、都覺得喂，應該被人打暈咗嘅喎，啊抌落嚟嘅喎，嚇、啊、咁所以咧，我好多即係而家好多嘢要去慢慢去反覆去引證，嚇、啊、咁即係簡單嚟講咧，而家嗰個 CCTV 有機會都叫做我覺得佢唔係全部做假嘅，佢應該係有一半係真嘅，嚇、啊、如果全部做假嘅話咧，當其時嘅居民佢會認得自己背影嘅嘛，會出嚟指證啊呢、這個 CCTV 出係假嘅。咁啊！但系而家就冇啦。咁我相信就係半真半假嘅，嚇、啊、就係、是、去蒙混，即係過關咁樣嘅。啊，咁呢啲就要慢慢去查證啦。咁啊，亦都 make sense 啊。如果你話佢造假咧，呢、這個邏輯都啱。一開頭佢淨係放出咧比較近嘅距離嘅 cam， 啊，咁啊理論上個邏輯都啱嘅，但係影唔到啲乜嘢，嚇、啊，淨影到咧一個黑影嘅喎，但係唔知係咩嚟喎，即係佢我哋都唔肯定係咪阿周同學上咗去。
啊，即係咁樣。而嗰個黑影係好細個嘅啫，咁樣亦都好容易假冒嘅，嚇、啊，呢、這個唔難做到嘅。跟住之後佢放出嚟嘅片係好多，但係已經可能已經執過嚟啦，已經係啊，即係咁樣。咁啊，睇埋最新情況啦，嚇、啊，咁啊就收檔啦，嚇、啊。咁啊，而家都即係十一點半啦，牛頭角有 TG 咯喎，啊，係啦，九龍塘嗰邊啦，嚇、啊，防暴射催淚彈啦，啊，即係個城市大學嗰邊啦，嚇、啊，嗰邊都，啊，即係九龍塘站就一城嗰邊啦，啊。啊！而家咧，基本上咧，即係今日中大咧，係見到個一個現象，就係終於見到咧，就似翻當年1987年啦，嚇、啊，即係依個韓國嗰場戰役咁樣啦。韓國嗰場戰役就係咧，又係嗰陣時佢哋又係嗰班 popo 又係打到入大學嘅，嚇、啊，好少有喎呢個情況。據說咧係得韓國暫時係得韓國同埋香港咧係真係有警察打入學校嘅。咁啊，當然啦。我哋香港人對住嗰個係武性嘅 CCP， 即係依個嘅中共係嘛？你打入大學根本真係唔出奇嘅，啊！佢武性噶嘛，佢比其他極權係，啊！即係而家嗰個場面根本就係真係同1987冇分別噶啦。1987嗰個故事就係講嗰啲韓國啲 popo 不斷去隱瞞啲真相，啊！不斷講大話，啊！又話冇殺人，又話冇行刑。冇行私刑咁樣，但係全部影到曬，又唔撚認咁樣啦嚇、啊，即係基本上我哋全個香港人都唔信啲 popo 噶啦啊，所以而家就發生一場咁嘅戰爭。哇！嗰邊有火魔法喎、啊、嚇、啊，馬鞍山嗰邊哇，應該入咗警署喎嚇，嗱、啊啊、真係圍藝救趙啦。咁有啲人都話啦，如果你想救中大人咧，就喺馬鞍山嗰邊打啊，因為對角線啊嘛，咁啲 popo 要過去支援啊嘛。啊，即係咁樣嘅，啊，因為你港島打咧，佢就唔會支援嘅，就唔關事嘅，啊，一定要係你新界咧，你就喺新界附近咧就支援咧，啊，咁啊，咁就有用喎，哇，又係咯，大埔嗰邊有射喎，啊，睇影唔影到先呢個直播，啊，係啊，咁啊，往往啲 cam 咧就係集中望住嗰幾個重點咯，即係太子啊，嗰啲地方咯，咁啊。搞到其他地方就未必有記者、啊、我諗要民間自發㗎啦。如果大家即係影到嘅，咪上網咯。即係你住大埔嘅，啊影到喎，咁啊拍一兩分鐘都夠㗎啦，抌上網嚇，影、啊、下情況，交代下事情都好㗎。啊，即係咁樣咯。咁啊，即係係咯，咁啊，即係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嚇。咁、啊、我都跟進翻啲新聞，再同大家再講下嘅。啊，咁啊，今集應該冇廣告嘅，咁啊麻煩去。即係有時我拍嗰啲生活片嘅，咁啊上集就係講我去觀塘嗰啲隨影啦，都可以 click 廣告嘅，咁啊多謝收聽。